有咩嘢？我求其想影一啲片擺上去咯。哦，九華徑舊村呢？飛公路勁過飛過咯。正啊，我中意。妖，死人樹啊！轉彎瑪嘉烈醫院。越過飛越公路。檢查咯，可以撳電咯。有電查，所以我哋就不影住啦。兩凳咁斜喎，而家哇，係咩？可以斜過我啲，可以高翻少少嘅。我哋唔可以偷雞轉彎啊！如果喺同一站。瑪嘉烈醫院。我哋而家搭緊46號板嘅。喂，哇！邊個咁好啊？拍咗架 Tesla 喺上面，407。咪抄佢牌喎！瑪嘉烈醫院。好揼掉咯！係啊，瑪嘉烈醫院。清麗苑。清麗苑。清麗苑。清麗商場。架警車係咪入咗去？瑪嘉烈係啊，入咗去。咁啊得啦，我哋可以偷轉啊，又可以轉到去。我呢個人行馬路嘅先。哇！咁缺德嘅佢。啊，小巴小巴。得你個標啊！點解拆嘅呢個？應該重新裝修。九華徑新村拆緊啊！九華徑車站。哎呀，啱啱冇得，如果可以偷轉，算啦，唔偷轉。我影緊嘅，你仲話偷轉？我哋要喺後前面巴士站嗰度轉係嘛？嗱，觀眾，我哋證俾你睇，我哋係唔會偷轉嘅。What？ 我哋唔會偷轉嘅。我哋唔偷轉。嗱，觀眾轉係啦，我哋唔會咁樣轉入去，同埋呢度有個華麗村巴士站。呢度轉咯，你準備。嗱，就係咁樣呢度轉啦。嗱，我哋冇㗎，唔係雙八線嚟㗎，唔係雙八線嚟㗎，車場。我哋要入車場。嗱，我哋唔會偷轉。我哋去南豐食嘢。我哋去食花火鍋，好耐冇食嚟。1308，我哋1308咗。哦，咁你記住308啊。1308，108嘅啫。知啊。叉電嘅。咪叉飽佢 L1。L2啊，所以。哦，那咋啦？冚部車，冚部車。喺度啦。冚部車啊！恐怖啊！咦，有冚翻部，之前冇冚部喎。係啊。而家有冚翻部嘅。佢嘅行車證係2024年過期咯。係啊。咁即係成個2025架車都擺咗喺度。係啊。
雖然都好貴車場，條友唔知去咗邊。唔好講，唔可能好講呢啲。可能移咗民架車唔要都唔翻嚟香港，或者可能。係啊，唔好講其他嘢，就咁講移咗民得啦。你唔移咗架車去？移咗咩架車？移唔到架車。L2啊，L3係咪冇叉電站㗎？L3有冇叉電站㗎L3冇得 L2有，差添。我哋可以叉啊，得1%。雖然我琴日都有叉。